好多車主唔知道依家我哋師傅呢個動作係咩嚟嘅呢？呢啲咧就係我哋做剎車保養用到嘅剎車片消音膏啦。好多車主因為剎車有異響啊、吱吱聲啊或者嗡嗡聲啦，咁就係因為呢一個消音膏佢哋冇去做到呢個保養啦。咁我哋就要做到呢一點啦。自從我哋呢度進咗依架搖搖機翻嚟之後咧，好多車主喺出邊換咗底盤膠啦，換咗避震啦，都係異響啊！喺出邊換咗雞髀都係達唔到佢想要嘅效果，專程過嚟叫我哋幫佢搞個底盤異響。而家我想問問峰哥，好似呢台寶馬啦，佢點解喺出邊換咗咁多嘢，都係解決唔到呢個異響問題？咁呢一台寶馬咧，車主喺出邊嗰啲門店啦，咁選擇換咗呢個雞髀啦、避震啦，兩邊全部都係換晒噶啦，都解決唔到車主想要嘅效果啦。咁點解呢？咁就係因為佢哋選擇用嘅所謂嘅品牌件啦，咁個品質量係達唔到嗰個要求啦，所以會導致呢一台車仲係有異響嘅。咁過到嚟我哋呢度咧，我哋係選擇幫佢重新更換膠套。如果你覺得你架車底盤有異響嘅、有鬆散嘅、轉彎嗰時候有響聲嘅，你隨時過嚟，我9日免費幫你搖。